OK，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就會教大家點樣將呢個阿叔嗰把聲變翻做原本女人嗰把聲啦。咁嗱呢度咧就係呢個冰封論壇嗰度講咧，就咁樣啦。咁如果大家唔識文字嘅話，咁我睇咗條片，我而家教你啦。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首先咧就去翻你呢個你裝嘅位置啦。咁啊 Garena LOL 啦，然後就去 Game Data 啦、Apps 啦、LOL 啦，然後咧就去邊咧？就去 Game。跟住 data，跟住有個叫 CFG 嘅，咁呢啲應該大家都有噶啦。跟住撳 default 啦，跟住咧就要去呢個修改呢三個檔案嘅，係咪呢三個啦？嗱，呢個 ARAM Classic 同埋奧丁係啦，咁應該係咁啦。咁咧你咧就 click 入去啦，咁應該就會用記事本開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自己用右 click，跟住之後開啟檔案，跟住記事本啦。好啦，跟住咧係啦，然後咧你就見到一堆文字啦，咁幾千幾百幾億字啦，咁咧就用 Ctrl F 啊，Ctrl F 即係取代啦，咁咧就要 search male 男人轉做女人 yes， 跟住就取代咁啊全部取代，OK， 因為搞掂噶啦 ，OK 我好似有撳咗取消嘅。就係個全部取代 ，OK， 然後咧就搞掂啦，咁就應該要 save 啦，儲存檔案。咁你搞掂咗 ARAM 就搞埋呢個 classic 啦。搞掂咗之後咧，熄翻佢，咁咧其實就應該 OK 啦。咁即刻開測試俾大家睇下。OK， 咁大家明晒啦。OK， 下集再見啦。如果有咩問題咧，就喺 comment 度講，或者喺用 Garena 問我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啦。咁如果大家想啲朋友都識嘅，梗係 share 埋出去最好啦。咁留意我呢個 channel 最新嘅動態啦。拜拜。